咁啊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呢閱讀嘅哈年微影嘅 KMP47，類似係派街版咧，不過都係派街版啦。嗰盒又唔見咗啦，咁啊開出嚟咧 OK 嘅，都係有派街版嗰3個字啦。咁啊拆出嚟啦，係啦。咁啊睇一睇個車頭先啊。咁啊係。睇翻我哋嘅車牌先啦，車號 LD9079，跟住有車底編號係九巴月票299X 咧，咁啊去西貢啦，係咯，佢都係有電視，行得好順啊呢一架車。咁啊車身都會有滿咗咧，乜嘢都冇啦，咁啊係有右邊嘅廣告啦，係啦。咁啊有嗰個 QR code 大家又掃翻啦。咁啊 KME 經屯門公路轉車站啊，想去呢度咧，又要去搭呢個咩252去千島湖，跟住大欖筒，跟住又旅行啦，已經係咁一邊有廣告，一邊又冇廣告咁樣。咁啊車尾咧都會印上嗰個咩九巴月票啦，跟住又有啲咁嘅有呢個 logo 啦，跟住車尾做得都唔錯嘅，車尾都，都懷疑到係真車喎。咁我攞翻呢架退役嘅車仔啦，你會見到咧都係差唔多唔一樣嘅啦，係啦唔一樣，因為有講到真假咁樣。大家先可以睇翻上一次嗰個，大家可以睇翻上一次嗰架車仔嘅。嗰架咩啊？嗰個叫咩啊？嗰個叫咩啊？嗰架應該叫咩啊？我都唔記得咗，因為睇翻九巴月票嗰架嘅微影嘅九巴啦，係啦。因為依架車同一架車都係差唔多啦，係啦，大家可以睇翻呢條片。跟住又攞翻一架車啦，總共咧就已經儲咗5架嘅鐵甲威龍啦，佢有個名嘅鐵甲威龍派街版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今次呢條片咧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中意咧記得俾個 like 我，訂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好，拜拜。